如果俾你啦，對翻住一個當年有冇個老師，你好想有啲話想同佢講，亦都佢有啲説話，你而家仲記喺心入邊？都有啊，教我嗰個老師，佢唔係一個理科嘅人，但係佢都唔好 lock 死咗話一個人可能只可以做一個範疇叻，其實真係有叻嘅人，你真係要佩服佢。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嚟到面無子嘅 Meaningful 啊，又係我 J 號啊。好啦，我哋今日咧都係有師兄嘅，今集嘅係咪動畫係創作系呢？我哋叫創作系嘅一個訪問啦。今日我都收到一個好消息啦，係師兄俾我噶啦，想唔想同大家宣佈下你啊？有啲咩好消息同大家傾下啊？好消息啊！喺英國逗留咗5年，攞到個永居啦，終於啱啱今日收到消息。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晒！人生下半場啦嚇，不過好難聽嚇，唔知啊！突然間過2個禮拜喺睡夢中暴斃都唔出奇。佢咁重要，喂 accelerate 到落去喎，睇到突然之間。唔知啊，人生，因為之後我有機會再 topic 講呢啲嘢，唔知㗎人生。OK， 好啦，咁啊，今日多謝阿師兄過嚟啦，我哋繼續講下呢個師兄喺香港做動畫時候嘅一啲回憶啦嚇，我叫回憶錄啦，係叫師兄嘅，係啦。我的快樂時代，佢的快樂時代，冇錯。好啦，咁我哋上次咧就講咗就係話喺一個好 briefing 嘅喺香港做動畫佢嗰陣時嘅過程啦，同埋佢嘅心態啦，或者睇到香港嗰種做動畫嘅嗰個文化啦，以前少少啦，係啦少少啦。咁但係唔係全部 in depth 嘅。咁我哋今日咧就揾一個新嘅話題，等佢回憶更多嘅回憶啦。OK， 就係我今日講嘅就係師兄讀書嘅時代。好啦，奇怪，調翻轉頭問㗎啲題目，由我做嘢嘅翻轉頭問翻讀書，咁梗係由你讀書開始先慢慢入行㗎啦，係咪先嗱？仲記唔記得你當初讀書嘅時候係點啊？嗰個心態嚇？心態，我一提翻少少我嗰時候情況啦。咁其實因為嗰日我考唔到大學，我亦都有唔使講啦。總之我冇入唔到大學啦。咁但係自己就好想做動畫嘅。咁其實就算入大學都冇乜意思，因為大學係冇一科教 3D 啊，即係講翻嗰個年代係咩時代啦？2000年，2000年，係啊，諗下2000年香港你唔會揾到嘅。咁唔知點解喎？我周圍呢度揾下，嗰度揾下，揾到個叫做校外進修課程嚟嘅。課你咧成人進修班，只要你夠18歲，唔係好睇學歷，咁你就可以讀㗎啦。半年嘅個課程即係半年，個名叫做 Computer Animation and Digital Effect。即係 animation 加 VFX。係啦，其實我都唔知乜嘅嗰陣個名啫，我講翻個名，但係課程係乜都嗰陣冇乜嚟㗎啦，即係揾到哇 computer animation 啊 3D 啊咁啊衝過去。咁嗰陣時你嗰間可唔可以講嗰間學校叫咩名嘅？嗰間學校叫 Scoop 即係咩 Scoop 我 sorry 真係唔係好記得全寫乜，佢係一個咩咧？佢係黐住喺城大 City University 隔離，有啲大樓嗰棟嘢香港都有去過拍電影嘅，好好拍電影嘅，因為嗰度咧佢又唔係喺 campus 裏邊，佢喺出邊嘅，黐住又一城嘅，好靚好靜，係好開心。行落去就係南山村，又可以打波咁樣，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嗰棟嘢冇乜人係啦，就一個咁嘅地方咯，一個校外課程，佢體制外嘅，所以咧，我覺得個課程係定得幾好幾自由嘅，即係冇人理啊，因為根本嗰人都冇人識。但係你嗰陣時係讀咗幾耐到啊？個課程成個課程嗱，佢個課程咧為期就半年，但係咧我哋佢因為嗰度好 free 嘅，free 得好犀利。我哋做 project 同埋我哋賴死唔走，我喺嗰度玩咗1年。做完 project 之後咧，我哋再繼續做自己嘅 portfolio，係冇人趕我哋走嘅。即係有一個好 open concept 嘅一個學校嚟㗎，即係咁講嘅話，一個好唔係學校嘅學校啦。我想講一個佢開俾啲成人班，即係你當 Open U Space 咁樣，但係我覺得比 Space 更加自由，就係 Space 譬如你嗰啲讀嘅地方好睇，你唔會話中意自己翻。我好奇怪嗰陣嗰個年代，佢去到我哋讀完，但係佢譬如我哋唔撞人哋上堂嘅時間咧，我就可以翻去繼續做嘢咁樣咯，係好自由，冇乜人理嗰度。OK， 咁我想問你就係當初咧，你未入去讀之前 ，OK 就報咗名之後，你覺得你自己有啲咩 expectation 㗎對呢個course 或者呢間所謂嘅學校或者你而家個課程有冇一個咩 expectation？ 就哇，我見到我報啦，報完之後
你其實有冇啲咩 expectation 你會喺嗰度攞出嚟？可以答你唔多，因為啱啱讀完書嗰陣，唔同而家可能大家知多好多，即係你而家個 social media，你諗下2000年就 YouTube 都未有，我哋未有 online 嘢，我哋功課係燒 VHS， 我講過 VHS，唔知大家識唔識咩叫 VHS 啦？即係嗰個年代咪冇諗咁多，不過見到個課程係自己想讀嘅嘢，咁就衝埋去。我哋嗰代嘅人啦，好多都係得個衝字嘅，因為好多嘢我哋冇咁多 information， 攞唔到嘅。係啦，總之揾到叫做難得香港有一個地方有個課程冇學歷要求咁樣咯，係真係咁咯，係啊。即係好 free flow，哇！我動畫入去啦，咁就算噶啦。係學到幾多幾多啦，即係嗰啲咁樣就係咁啊。係啊，真係。OK，咁我問啦，咁講完一個比較前提少少嘅嘢啦，未入去之前啦，不如講入咗去嘅校園生活啦，不如講下。咁你而家嗰度嗱，你入咗去個 course 度 ，OK？咁佢大概一班裡面有幾多人咧？嗰陣時，我諗十零人啦，十零不即係唔出廿個。多嘅噃，唔多喎。唔多。因為其實唔多人報嘅，算好多人走嚟讀。我都想講翻少少嘢啦，嗰陣幾特別嘅。我嗰度嘅年齡層，嗰陣我就19歲啦，18、19歲啦，係啊，因為中七啊嘛，讀完中七考唔到 U。裏邊有嘅年齡層係18、19，有讀完大學啦，有30零歲嘅人啦，有去到30尾嘅人啦。有啲有底嘅，有啲識 CAD 啦。有個喺中大讀 Fine Art 啦，跟住有記者啦，即係娛樂記者啦，有做 design 嘅人，佢係一個我都講過係一個成人嘅進修課程，佢係俾一啲想轉職嘅人，同埋有啲好多失戀嘅人啦，裏邊啲失業失戀嘅人啦，嗰個時候咁啊走啊，揾唔到嘢，唔知想點，係啦，即係攞讀書嚟去嗰啲叫咩啊？自我冷靜下，沉澱下，係啊，真嘅嗰個時候，所以裏邊我嗰半年嘅令我識到好多嘢，除咗喺 3D 之外，係啊，咁啊，為咗後少少先講啦，你繼續可以問。即係其實佢嗰度係大部分人即係已經入咗行㗎啦，但係可能唔係動畫呢一行，多數都係設計。亦都有同我一樣嘅，即係亦都有同我一樣18、19歲啱讀完書出嚟，有一兩個，有啲就讀完大學，有啲就做緊嘢，有啲就冇嘢做咯。即係你啱啱講話嗰個做緊嘢係喺真係淨係嗱，你頭先講設計啦，有啲可能係做緊 CAD 嘅嘢啦。有冇啲係真係行內嘅人喺入邊嘅，即係做動畫嘅人，或者電影啦，你可以咁講啦。以前叫冇做電影做緊㗎啦，嗰個年代做緊㗎。佢唔如果真係做 3D 啊，我知嗰陣有公司啦，當然我知邊間公司啦。咁做緊嘅人就做緊。如果講學生裏邊咧，就冇嘅，最近都係做 design、做 CAD 嗰個㗎啦，係啦。OK。咁你當時啦咁講咧，你哋入邊嗰個氛圍係點啊？係好 competitive 啊，定係大家都係好 chill 啊？就係玩咗好似頭先你話，喂成年都好似攞嚟玩咁樣，但係真係玩啦，定有冇人真係哇？你知啊？我俾你，你俾我就咁覺。好認真嘅，認真地 chill 嘅，即係佢有你會睇到有人真係好多人都想學嘢嘅，我都見到好多真係好有心機做。大部分都有心機，有一兩個啦，有一個我都爭啲唔記得咗，有一兩個姐姐嘅嗰陣我哋叫姐姐啦。咁得閒出去食下煙，你都睇到佢完全係好係想做呢樣嘢㗎啦，唔係好有心機學㗎，你會睇到嘅。但係90成人都係有興趣嘅，真係中意嘅，都好俾心機做嘅。但係就唔係 competitor 嗰隻性噃，即係唔會，大家年齡都唔同，完全都咩人，你都聽到講到咩人都有，係啦，唔係好 friend 嘅，其實全部都好即係啱傾。總之，如果你啱傾得埋嘅，大家冇競爭性，因為老實講啦，我哋唔會畢唔到業嘅，老實講，亦都唔係話一個 cert level 嚟嘅啫，唔係話 degree， 唔係話 diploma。係啊，好多人入去嘅心態都係沉澱，咁變咗冇乜競爭性。即係失戀就去沉澱啊，大佬。係啊，失業同埋都似係啦，有啲似我唔好講我哋，講我而家就係，譬如開始做設計做到可能覺得個市唔係冇做啦，想轉職咯，係啦，30，但係佢哋嘅年紀都比起我哋而家個年紀後生好多，嗰啲都係20到尾或者30頭嗰個年代。OK，咁嗱，對你哋咁，我哋而家去呢個位啦，咁我就講一講就係，咁當時你嗰個課程咧，即係嗰個課程主要係學啲咩？類似話
咩技術咧？即係譬如話咩有用啲咩軟件啊，會有啲畫畫嘅嘢啊，咁有啲咩即係可能話 theory 嘅嘢啊，有冇教你呢啲主攻喺邊個位置咧？你可以解釋一下就係究竟讀啲乜嘢啦？總之成個課程裏面。其實嗱，而家再要 recall 翻啲 memory 喺度，其實幾完整嘅，雖然得半年，你都知冇辦法㗎啦，半年教唔到幾多嘢。佢有教 principle of animation 有教嘅，咩 secondary motion 啊、exaggeration 啊、solid scratch 有嘅。但係當然佢喺份 notes 度啦，可能用一堂就講完㗎啦，即係個 theory 喺度一堂講完，但係就唔會好似即係我同 J 都熟啦，都講過佢真係讀一個好完整嘅動畫課程，可能要畫好多嘢，但係冇㗎啦。我哋講有呢啲嘢做 animation 需要知呢啲嘢，跟住就開始 software 為主。咁但係都算教得好好，係全套由 modeling 乜嘢係 polygon 一路教到最尾 compositing 都有教嘅。software 可以大概講啦 ，Maya 就唔使講啦 ，Maya 就主力做 animation 啊 rigging 啦。咁做佢都會拆咗個 software 咧嚟做 modeling 嘅，嗰個叫做 Mirai， 應該就唔係而家嗰個 Mirai， 而家都有個類似好似咁嘅名嘅，但係冇咗㗎啦，個 software 應該好似日本開發嘅，講話似咧有啲似以前嘅六角大王啦，叫做唔知有冇人識咧？我玩過。係啦，類似咁樣嘅嘢係啦，幾好用嘅。Build model 嚟講，絕對係幾好用嘅。咁拆開啦，跟住 Animation Maya 啦，佢嗰陣唔係教 After Effect 嘅，我哋係用 Combustion 嘅，即係 look base 嘅。佢教得幾好嘅，即係佢之後我哋再講嗰個翻打係即係搞呢個課程嘅 curriculum 嗰個係咩人啦？老實講，如果做行 production line 咧，After Effect 係唔係好入流嘅？我想當年，大膽地講，就算而家如果你做喺外國做 film 咧，少量咯，可能通常用 look 啦，呢度有時係咯 look 啦，一定 look 㗎啦，一定 look 㗎啦，唔會唔 After Effect 係細 production 啦，廣告嗰啲 OK 嘅，即係做30秒、40秒廣告咁冇乜所謂，但係一做大型 production 就 no 嘅，其實係啊。咁你頭先講到你嗰個教你課程嗰個老師係嘛？有冇講過佢其實一個咩類型背景？行內人咁做啲乜嘢嘅咧？佢通常係我分清楚先。佢 set up 呢個課程，佢成個 curriculum 嗰個咧係另外一個人嚟嘅，嗰個翻打教我個老師咧，其實都係讀呢個課程出嘅啫。咁佢唔係好算行內人，但係佢啟發性好好嘅，即係佢好 open 嘅。即係曾經我都講翻就係我覺得我嗰陣後生啦，覺得喂program 叻嘅人 art 冇咁靚啦 ，art 靚嘅人就 program 叻啲。咁佢話唔一定㗎喎。佢話有人兩方面都勁，咁就係嗰個翻打啦。個翻打就係兩邊都好勁。我見佢做 animation 好靚，佢用 program， 佢唔係淨係用佢，我都講多少少啦。嗰陣我漏咗，唔好意思啊。係有教 renderman， 係有教寫 shader 㗎。我哋嗰陣好深，學唔掂。咁好癲個課程係嘛？個課程太短啊，未 drill 到入去。係明嘅呢個係。佢有 drill 到，但係我嗰個時候嗰個學識啊，未去到嗰個位，未去到太深啦，打得太深。你嗰陣時你讀咧，應該你話臨尾係做 portfolio 噶嘛？你會唔會好似外國咁 focus 喺一個位度 drill 啊？定係真係 free flow 咁樣？定係呢個係個 portfolio 就係一個 project 咁樣嘅？free flow 做成條片出嚟，我哋嗰陣就喺過程裡面有冇啲咩 project 係要做嘅咧？如果有獨立，譬如 modeling 嘅就會真係你標個 model 咯，做個 model。譬如 Maya 嘅咁可能就會做個，我有少少唔記得咗個功課啊，但係佢可能做翻個 rigging 啊咩咁，其實你做乜佢都收貨㗎啦，佢唔會理你㗎啦。咁譬如 Houdini 我都講漏咗，Houdini都有教，我真係 sorry 啊，真係有少少講 sorry，我唔記得晒啲所有課程裏邊啲嘢，講翻我就記得，即係 Houdini 今時今日大家梗係識啦，但喺20年前嘅 Houdini 係勁到連業界都唔敢用，都唔用，太難啦。比起而家 Houdini 係兩個世界嚟嘅，又係一紮碌咧，冇 interface 咁滯，個 interface 你唔識用，所以太深啦。個課程對有啲人嚟講，我都覺得好深。係啦，咁樣咯，即係冇乜特別嘅。臨到最尾做一個 final project 咯，大家就做條片咯，係啦，咁度 storyboard 啊，咁嗰樣我哋好搞笑嘅，拆咗每個人做一 part， 每個人做一條 clip。就唔係話我做 model 跟住交俾你做，唔會咁樣諗嘅。我哋就真係每個人都想自己做晒，即係你做頭10秒咁樣，我假設啦，跟住我就做中間10秒咁係啦。咁4、5個人一組咁就做一條片出嚟，係完全好似東湊西夾，大家唔夾咁樣嘅，係啊，全部啲嘢即係黐埋一嚿，好似係啊，黐埋合成獸咁樣，話科學怪人咁樣成嘅，係啊，但都幾得意嘅，睇到每個人嘅長處係唔同嘅，每個人。咁好啊，咁我問一問你啦，
回望一下先，我哋回望一下就係、你當年咧有冇有一個科目或者一個一個 section 你會覺得好無聊，但係你入咗行之後發現原來幾有用㗎喎，有冇呢啲咁嘅嘢啊？真係冇覺得邊一 part 無聊，但係就我之前有講啦，我入行係用 effect 做，咁我係算一個比較有興趣試 effect 嘅人嘅。喺學嗰陣，有人會覺得好難，好多 tune 數啊，你睇唔，因為做特效你唔同做 modeling，你真係拉一點，你會睇到嗰一點喐。但係做 effect 就好多時靠一啲 equation 啊，或者一啲 dynamic 嗰啲力場去控制，變咗就有少少有人話撞彩，但係亦都有少少就係要比較抽象啲啦，抽象少少咯，咁我係睇唔到。咁我算係覺得呢個幾特別，玩得比較多嘅。但係你話無聊，冇啊，因為中意啊嘛，全部由頭到 modeling 去到 compositing 都中意，但係可能會有少少睇小 compositing 嘅重要性咯。會啊，呢個都會啊。即係有個心態就係呢樣嘢可能唔係咁重要嘅啫，但係翻到去就原來呢個都幾重要下喎。即係就係 compositing 嗰個位啦，係 compositing。好多年之後，做咗好多年之後先知嘅。其實我去到接近出咗 Imagi，去到做後期廣告先知 compositing 係幫到好多嘢。即係差唔多幾多年度啊？做咗10年過後先覺得，以前就覺得淨係將啲圖搭埋一齊啊，所有嘢都喺 render 度做啊。但係其實唔係嘅嘢，就算去到而家知道行內好多都係喺 compositing，你唔會永遠會 render 到100% 好靚，你再勁嘅 renderer 都好，喺 compositing 係一定好多，尤其是喺電影行業同廣告行業 compositing 嘅就覺得動畫會少啲。我知動畫會好多時，因為我唔需要夾真人啊，唔需要夾景，咁變咗比較多嘢可以喺 pre-production 喺 render 嗰個時候做好少少，咁就 compositing 嘅做嘅工作會少過夾真人嘅一啲，係啦咁樣咯。咁好啦，咁我亦都問一樣嘢，就係俾啲嘢你形容下你自己。咁嗰陣時啦，如果要用一句説話形容你喺嗰段讀書嘅日子裏面，你會點形容你自己當時嘅日子咧？幾努力學嘢嘅嗰陣，想盡量學多啲，因為自己中意。後生嗰陣時都開心嘅，尤其是嗰個時候開心嘅。尤其是嗰個時候係 3D CG 嘅，我哋叫做發展啦，逢高速發展嘅時期，即係好似而家 AI 咁高速發展。如果你譬如而家你中意學 AI 嘅 study AI 嘅人，咁呢個時候你會最開心，因為啱初起步。咁我有人覺得我好想學多啲嘢，話覺得每年都有新嘅，真係每年嘅 software update 係真係有好多新嘅嘢出現。我哋讀緊嘅人都好似 update 咗個 version，讀咗半年間啫嘛，媽日 update 咗一個咁樣 version。咁另外就都有樣嘢就學咗一個本應咧，你對社會嘅認知咧就要出到嚟做嘢先知。但係嗰個時候好奇怪，我就講啦，有好多唔同年紀嘅人就教咗我好多真實嘅社會出嚟做嘢係點咯，係難得地我比起其他人出嚟做嘢，好似我個睇法已經唔好話唔同啦。始終年青你都係個心態，即使知道有啲事，但係你都唔代表你接受。咁但係起碼知道啦，即係講翻出嚟做嘢係點啊，啲客會點啊。其實你做緊嘅嘢好多時都唔係你自己想做㗎咁樣，即係會多咗呢啲人生嘅知識咯。係啊，會聽多少少。咁啊，最尾啦，就問你一個問題啦，或者你如果俾你啦，對翻住一個當年有冇個老師，你好想有啲話想同佢講，亦都佢有啲説話，你而家仲記喺心入邊？都有啊，教我嗰個老師叫 Quincy， 咁佢都好有興趣，好努力學。佢唔係一個理科嘅人，但係佢都幾就喺 Shader 上面佢都 OK 唔錯，佢都幾有心研究。佢就係嗰句咯，講咗即係佢話其實我唔使㗎，我唔係一定要理科㗎，其實讀文科你都可以學 program 啊，學好多呢啲嘢嘅。同埋應該咁講啦，唔好 lock 死咗話一個人可能只可以做一個範疇叻，其實真係有叻嘅人，你真係要佩服佢。上次 program 下次 Access 都可以好好，即係佢就令到我啟發咗我，就覺得唔好限制咗自己嘅思想嗰個界限咯。你做唔到，佢跟住今日，我覺得我做唔到係我啦，你都能力不足啦。每個人都有天分，世界唔會公平，有人得，有人真係好叻。係啦，今日突然之間好感慨啦咩？係啊，好感慨。咁好啦，我哋今日就多謝師兄上嚟講一講佢嘅呢個讀書生涯啦。咁啊，
係咪阿老師 Quincy 啊？如果有機會真係 Quincy 睇到 YouTube 或者拉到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嘅一個好學生，係啦，佢仲好努力咁樣，係啊，佢仲你講嘅嘢佢仲喺呢度，佢好努力咁做緊佢自己做緊嘅嘢，係啦，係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集，如果中意繼續聽我哋呢啲interview 又好，或者想知道多啲唔同行業啊。暫時性都係 IT 啦，同埋呢一個創作性啦，我哋叫動畫系先啦。呢兩種嘅資訊嘅話咧，不妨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我哋亦都有定時定候喺 Friends 度咧，會攞一啲post 出嚟咧，俾大家去一齊吸收下，或者一齊去討論下。咁啊，我哋下次再請師兄上嚟。咁啊，亦都師兄有自己嘅台嘅，得閒佢都會自己畫下畫。如果大家想揾師兄傾下偈，亦都可以去佢台度。咁啊，係啦。咁我哋真係多謝阿師兄今次上嚟啦。我哋下次不如就講你入行咯，Imagine 嘅故事啦，Imagine 嘅生活啦，都多嘢講啊，都開心。亦都我另外一個由讀書去到做嘢喺 Imagine 好快樂，我都講人生最快樂嘅時間係喺嗰度。到今日我都可以。我哋期待師兄同我哋一齊分享啊！咁啊，Imagine 嘅朋友記住記唔記得呢位好戰友啦？好，我哋今日多謝師兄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好，多謝你請我上嚟，拜拜。